好中意呢度啊！係啦，呢度周圍啲家私咧，原來都有啲古嘅係啊，因為講之前咧，即係颱風。係啦，加特里娜啊嘛。係啊，就令到即係好多人流離失所啦。咁佢哋啲老闆咧就係新奧爾良人嚟嘅。咁佢就特登咧喺呢個風暴之後咧就翻去，有啲沖走咗啦，冇人即係執翻嘅家私又再拍賣啊，就重新揾翻一啲家私翻嚟咧，就裝修呢個餐廳。好似我哋背後面呢一個壁爐咁樣都係。呢度食嘅嘢咧都係正宗嘅新奧爾良菜喎。美國菜都係 burger 薯條啦。你講新奧爾良啊，食咩我都唔係好知。新奧爾良咧以前咧有 cowboy 啦，有啲黑奴啦，好多勞動嘅人，需要好多 energy。眼前呢個湯咧都加咗飯落去喎。呢一隻咧係海鮮湯，好明顯睇到啲蝦，但係同我哋平時咧，譬如法國啊或者西餐食開嗰啲湯唔同啊，佢好結啊個感覺係。係啦，呢個湯咧比較濃味咧，佢有啲茄醬啊成日。另外咧就有啲海鮮咧就 band 咗落去，所以真係好結㗎。咁樣食落去咧，我個感覺咧似湯飯之餘，其實似一啲燴飯啊。都係，其實我好中意咧食飯咧落好多汁好多汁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咧係好似我平時食3羹汁撈1羹飯咁嘅感覺㗎。我哋咧仲有一個咧叫 grits， 呢個咧就係一啲粟米粉嚟㗎，加咗忌廉啊、奶啊、牛油去煮佢啦，咁然後配咗虎蝦啦同埋粵式嘅大頭蝦喎。哇！你遠睇咧，你以為佢係薯蓉啊，但係食落去咧，因為佢落咗好多嗰啲 cream 咧，牛油味嗰啲好奶香嗰啲感覺咧，好滑。咁佢就磨即係粟米乾磨粉咧，一粒粒咁樣食掹掹咁嘅感覺喎。唔係佢一粒粒咧，唔會真係好糊咁樣，好質咁係有嚼頭嘅。其實呢個 sauce 幾香喎，比平時食呢個白汁啊嗰類海鮮汁嘅嘢咧，野味啲。冇錯啦，咁啊唔會咧咁流啊。同埋我又唔覺得好辣，因為我食到我就覺得 OK 㗎啦，已經。呢啲4個豬柳蛋啊。冇啦，2個咋，我覺得係調到味夠香啊！呢個係。仲有一個咧，結合咗西班牙特色嘅一個好似燴飯咁嘅嘢，或者好似派拉咁啊。但係咧，佢咧用一個佢哋自己做嘅辣茄膏啦、大頭蝦啦，呢個腸先特別啊，係佢哋自己去 fill 一個肉腸出嚟，喺入邊咧有個冷房吊乾佢咁樣。哇！我成個感覺咧覺得佢好香。其實咧講緊咧，佢呢一隻米咧都係美國嘅，即係佢唔係嗰啲好 heavy 輕身啲嘅。咁同埋佢啲索啲汁咧，我覺得係每一粒米都索得好入味啊！我都覺得呢個飯咧好值得推介，因為少少酸酸辣辣，再加埋嗰啲香腸嘅味道咧，好嘢。呢個豬肉腸咧辣嘅，但係佢咧燒到好香口啊！個面好薄脆，同埋咧佢裏面都有啲肥豬肉喺裏面一粒粒咧又咬口。喂，OK 啊！我呢個好好食啊！嚟到呢度牛魔王最啱啦！真係好啱牛魔王，我冇諗過喺度咧都可以 all you can eat 啊！我哋眼前呢個咧 Porterhouse 同埋澳洲牛扒，咁啊仲有 dry age 㗎，逢禮拜日6點鐘後咧有4個鐘頭咧任食喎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呢一個先。哇！成30安士牛扒，我覺得咧佢係大過我塊面嘅，我係冇可能一個人食得晒嘅。其實呢個肉味幾好喎，幾個嚼頭，同埋越嚼咧越有牛味啊！如果真係中意食牛嘅話咧，呢個咧真係好滿足。其實我想問下咧 ，dry age 啲牛肉有咩咁特別咧？因為經過 dry age 之後咧，啲味咧就會濃郁啲㗎，肉嘅纖維咧就會鬆啲㗎。譬如你頭先我哋食咧有啲嚼頭，可能有少少韌，但係呢個咧一入去咧就可以咬開啲纖維啦。嗱，我知我咁樣講咧，可能好多人會打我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感覺就係咧普通芝士同埋 blue cheese 嘅分別。佢呢隻 dry age 牛肉咧，啲味係我覺得60倍啊，係勁香湧出嚟啊！哇，我覺得好正啊！你俾我揀咧，我一定會係嚟食呢一個 bone-in sirloin 嘅 dry age，因為出邊真係好少食到呢一個咁樣嘅 cut 㗎。中意食 dry age 啊，肉味濃嘅話，呢個388蚊咧就真係非常之抵啊！唔緊要啦，如果你覺得自己受唔到咁重口味嘅，咪食 Porterhouse 咯 ，Porterhouse 408蚊又任食喎，我真係覺得呢度非常之好，任君選擇。